漫步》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，主持啤李林康正，同你分析时事，狂追猛打。嗱，而家的士啊，車隊個牌發咗未啊？的士司機呢排好似少咗啲新聞喎，我發覺。嗰啲啦，有冇發過呢排？咩兜路啊？見到譚慧珠個名字，我諗起啦。咁啊，大家要珍惜下而家呢個好時光。咁啊，始終黑暗會過去嘅。雖然咧，我今日再傾開偈啦，都係大家同大家講呢個立秋之後咧，呢個八月啊，而家呢個農曆即係新曆八月啊，農曆七月啊，呢一兩個月嘅光景咧，就係未來二十年入邊咧香港最好嘅時光。咁請好好咁 enjoy 呢一兩個月。咁未來可以再差咩？唔知點知啊？玄學就係咁講，喺科學上咧，我就唔覺嘅。嗱，疲極啊，始終係會太耐。跌到落最閪嘅時候，一定會好啲嘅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我或者即係下一節啦，我哋講下我即係我隱然覺得呢個下一屆嘅特首現身啦，終於咁快現身？現身啊！現身啊！我哋琴日都講過啦。喂喂，嗱嗱聲講啊！流水式集會終極上訴，李柱銘等七人爭議行使和平集會權才敗訴。嗱，其實呢啲新聞咧就真係冇乜好意思聽噶啦。而家啲法官即係判案嗰種啊咩？但係呢個記住喎，呢一個咧，今次個判案咧 ，OK 係終審法院，亦都有一啲所謂嘅非常任法官，即係外國嗰啲鬼都判嘅。咁但係都係判敗訴。嗱呢一單嘢唔係國安法嚟啊。即係非法集會啊！咁你就係會明白嘅，有啲嘢係唔同咗，唔同咗。就算你揾外國嘅官同你粉飾都冇用，點解 ？That's why 有啲外國嘅官寧願掛官求去，咁但係個 pay 都真係唔錯啊嘛。咁你問佢哋，即係其實上次其中有一個我唔記得叫咩名都講過啦，佢哋都盡量係會跟住法律去判嘅，問心無愧嘅。不過，因為譬如香港，我哋嗰個法律個解釋權唔係一個法院度啊嘛。嗱，其實好多大部分國家個法律嘅解釋權咧，其實唔係大部分國家，差唔多全部國家，一係就喺法院，一係就喺立法機關。咁我哋都唔例外。不過我哋嘅立法機關係人大會外，咁你係大件事啊。咁嗱，縱然所以因此咧。其實在香港的法官，無論你是來自哪裡的普通法法官，其實你都是沒什麼意義的，即是不是說你的法律素養的了。那他們也會覺得到自己的，因為為什麼呢？我都只能夠這樣判嘛，即使明知他不夠道理，我根據我的法律受教這個法律的解釋權，香港這個特別行政區在我中華人民共和國那個人大裡的，那他這樣解釋甚至乎後來發展到他不用解釋，他們會揣摩，人會不慢慢這樣。今次呢他們去爭議，他們行使和平集會權，我不特別說，我覺得大家應該都知道，因為基本法基本上是寫得很清楚，所以呢根本那些不反對通知書反而你可以說他是違憲。你問我們如果說開基本法這些公安條例，那為什麼過去我們的民主派人士沒什麼去爭拗啊？咁冇啊！你問問下啲民主派人士咯，有人爭拗噶，有人非議啊！嗰、那個黃毓民啊，俾人話佢搞陣搞搞陣添嚇。咁但係慢慢咧，大家咧亦都係習慣咗 ，OK。而事實上喺以前嘅不反對通知書，嗱你冇不反對通知書，咁佢係咪會拉你咧？嗱，亦都有試過嘅喎。我唔係講好耐以前啦，譬如2011嗱嗰時147人嗰、那個，即係佔馬路，哇！2011年嗱。嗰陣時警方拉佢哋咧，就話：喂，嗰陣時係完咗個集會啦，你哋繼續咁樣咧。於是乎就阻街，咁但係最後咧，高舉起咧，輕輕放下。點解啊？因為屌你諗你去日，其實理論上如果根據基本法或者香港特區政府簽署嗰人權公約咧，喂人梗係有公民梗係有集會權利啦。咁但係當然你咁樣喺條街又阻住嘅，佢亦都有第啲法例去判決。咁但係佢唔窮追猛打，大家傾撚掂數啦，唔好搞嘢啦啊！嗱，呢個世界上好多成日咁樣 set 圖嘅，係咪？女士嗱，好啦，咁你既然係咁，哦，嗰時我哋通知你，譬如我南派嗰時都有搞喎，哦，我哋
原則上不反對，有個不反對通知書。咁我咧，因為我其實從來冇攞過不反對通知書嘅，無論我係擺街站定遊行啊。點解咧？好多時候有第二啲人攞咗咧，但係第二啲人攞咗係咪可以 cover 到我咧？譬如七一大遊行，其實如果你要拗，永遠都有拗喎，永遠有得拗，因為我蘭花係擺個街站，或者蘭花有支旗喺度行，同你普通香港人參加民陣申請嘅七一大遊行咧，其實有不同的，因為我個角色不同啊嘛，係嘛？咁當然呢啲嗰陣時大家認為啊，都唔需要咁嚴啦，亦都政府亦都冇裝備呢啲示威啊嘅群眾去好敵意咁對待，但係起碼想知道，喂，譬如蘭花係喎，話好撚搞笑啲班友，喂有咩搞啊？俾你哥今期會唔會玩串啊？會唔會有幾多人啊？方便去部署係咁嘅啫。嗱，理論上咧喺嗰個公安條例入邊咧。其實根本我就覺得呢個不反對通知書係多鳩嘅，好啦，咁所以佢哋爭議嗰樣嘢有冇黃皮集會權，但係今日咧 ，OK， 張舉陽法官同埋常任法官李義喺判詞入邊話，大家聽清楚啊，我立一立啫。香港同埋英國喺處理人權挑戰嘅法律框架入邊係唔同嘅，香港法庭可以宣告違憲嘅條款。或者其他規定為無效，於是乎可以將佢廢除。但英國被宣告為不符合人權嘅條款咧，啊，就仍然會被視為有效嘅法律繼續執行。嗱，呢啲文詞比較難理解，簡單啲講，香港咧嘅法院咧可以宣告嗰啲違憲嘅條款，啊，或者其他條款咧無效，或者將佢廢除，一走兩面。即使係違憲都好，你可以唔將佢廢除，咁咪可以用到咯，一弊兩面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佢冇咁樣講出嚟啫，違唔違憲唔係佢哋講噶嘛，已經去到度，係嘛？咁其實就冇意義啦。呢個上訴嗱，另外一個法官咧嚇係林文翰，佢就話咧，上訴人強調當日示威喺和平氣氛底下進行，並無暴力發生，參與嘅人。行使示威權力唔應該被檢控喎。林官就話：咁呢個講法即係話，如果有人不滿警方未批准集會嘅決定，便可以無視佢決定。林官話：咁等於係重寫而家嘅法律平衡，只會削弱法庭確立咗嘅法律效力。OK， 嗱，佢嘅講法就係、如果有人唔滿意警方未批准集會嘅決定，就可以無視佢決定。即係呢個係咪咁樣啊？咁你咪即係啊重寫而家法律平衡嗱、啊，又係去翻個雞同雞蛋嘅問題啦。嗱、啊，其實如果有人不滿，佢咪繼續作集行咯。因為我哋係唔會睇法律嘅平衡噶，我哋係根據即係嗰個法例嘅本身基本法啊，或者我哋嘅大法啊，咁我哋真係有集會權利噶嘛。嗯，係嘛？你唔去，佢哋竟然喺呢咁嘅時候。呢、這個諗嘅林文翰法官就係講呢個咩法律平衡喎、啊、只會削弱咗法庭確立咗個法律效力。我哋香港立法咧就唔係啊法庭確立嘅，我哋香港係立法會立法，喂，然後因為我哋普通法，我哋用啲案例慢慢，但係成日我哋會改嘅喎。如果唔係普通法就又會不停改咯，佢唔係嗰啲文啊咩成文法咁樣寫定喺度啊嘛。嗯啊咁啊，當然啦，仲有個啊廖柏嘉啊分爵講啦，佢話呢個案件咧係討論緊集會自由同埋法律限制之間嘅平衡。嗱，我唔想再講，大家去睇，如果有興趣睇嘅人，我哋都好多律法律界嘅朋友喺度睇緊。即係令我諗起咧，我唔係話佢哋係左翼人士，你未必係啊。係有咗結論之後，砌翻啲原因出嚟去 justify 呢個結論。理論上我見到係咁，即係甚至乎呢個流水式集會終極上訴，呢幾條友你咪判佢無罪咯。呢單嘢喺成個抗爭行為入邊，亦都呢班人亦都未必會受嘅。以呢一啲有啲係受緊㗎啦，即係你再長啲喺政治上面都應該咁做啦。你問我，咁你咪有啲黃絲有啲小黃人，哎呀咩啊香港咩都唔做，屌你老鼠！好啦，另外咧 ，HKTV Mall咧就懷疑有人喺上面賣
公園嘅二手藥。嗱 ，HKTV Mall 呢啲咁嘅形式咧就好難搞嘅，大家要知道啦 ，HKTV Mall 佢好多時係寄賣啊，人哋會擺廣告上去啊，甚至乎人哋會同佢出賣貨，佢係好難嘅，即係佢去睇曬咁多嘢嘅嚇。咁、但係咧，咁佢咧其實有人話咧，即係舊年已經發現㗎啦嚇，有人喺度發賣啊二手公立醫院嘅二手藥啊。咁已經係啊 ，HKTV Mall 咧就話已經即刻咧將佢下一架，同埋去商户攞呢個貨源證明㗎啦啊！咁啊小心啲啦，但係你用呢個形式咧，係人都擺啲嘢上去咧，其實即係有商業登記啦。我所知我就唔會擺嘢上去嘅。你抽我幾十，老實講，屌你老母！點解？喂，佢都大鑊啦！你睇啲股價跌到，真係好難講呢個世間上。當其時，哇！屌你老母，申請個電視牌，攋撚咗嘢啦，點知啊疫情喎？HTV 魔彈喎，點知開關喎？屌你老母，股價呼！你再加埋依家咩淘寶話免香港買賣啊嘛！富貴春夢真係唔死啊！嚇，唔撚使死，窮則變，變則通。幫人哋做大生意嘅人，屌你老味，我哋係冇得去講嘅。我就係想講呢個所謂嘅 supplier 嘢，你擺嘢上去賣，賣公立醫院嘅藥，哇！令我諗起我睇韓劇啊，定嗰啲貧窮國家啊，啲撚樣貪埋貪埋啊！屌你老味，點樣咧？韓國出現過啊！啲坐監嗰啲人啊，有病就屌你老母閪，係咁攞藥，攞咗啲藥之後點樣咧？嗰啲咁樣嘅肉利啊，冚家產，屌你俾啲維他命佢咯，屌你老班人撚成，就將嗰啲醫精幹落嚟嗰啲藥咧，就拎出去賣翻俾藥房喎，咁撚閪喎，啊，咁我啲喂，屌你咁我啲肉有病食唔到嗰啲藥，屌你老尾，咪有事咯。咁但係有時有啲安慰劑成分咁，同埋有啲血壓丸啊咁嗰啲，屌你佢唔食，佢下次嗰個肉粒度同我量血壓，冚家產，咦明明180上壓，哎 OK 啊點啊，屌你老母閪150啊130啊，好啦點啊，喂一夥人噶嘛，關人撚事啊，嗱好啦，但係呢一個 supplier 我覺得好奇怪咯，佢賣公立醫院嘅藥，竟然係離譜到，屌你老母有曬藥物嘅標籤、病人嘅姓名，即係我買，譬如我要買呢只，屌你老味。阿他死的血壓丸訂咗，屌咗嚟撚到，咦？屌你老母！點解呢個呢一盒阿他死上面連咗呢寫住，屌你老母發，屌你聖家諾薩醫院病人，屌你老母陳維基46歲，屌你老母！喂，佢搣咗佢啦，你點都要搣撚咗佢啦，係咪啊？馬虎啊，做嘢！屌你老母閪，出嚟撈股啊 ！OK， 好啦，另外嗱呢單嘢咧，就咁睇落去又冇乜大不了嘅。有人有內部人篤灰話乜嘢咧？就係咧嗱搭旅巴，你經過港珠澳大橋、珠海、澳門咧，其實有啲外判嘅站務員外判嚇，就喺禁區入邊協助啲職員，可能排隊啊，即係啲乘客啊，即係總言之有，即係等於我哋喺機場都有啲 secure 咯。咁啊有職員咧，就需要職員就需要警務處簽發。只係限佢本人使用嘅禁區證先可以入去做嘢嘅。咁但係而家有前呢一個啊職員咧，就向媒體透露話，外判公司咧會將嗰個禁區證俾啲替間啦，或者俾啲新入職嘅同事啊。而攞咗呢個證嘅人入去，啲保安又求撚其又唔會對嘅喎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哋咧就真係話，我隨時如果我譬如我識得阿正。喂，正過嚟珠海過嚟玩下啦，喂，我唔入得去喎，我先唔好講話入去做嘢先，得啦，屌你頭兩期攞張，屌你陳大白嗰張證，我真係之前啲員工或者咩誒，屌你諗你入去，佢保安又唔理喎，於是乎就好多漏洞啦，甚至乎曾經出現過咧，有啲員工唔見咗身份證，佢唔見咗身份證喎，但係佢因為有呢一個臨時證啊嘛。佢真係可以過關喎，可以去到啊珠海啦，去到澳門啦，去到香港，因為你係員工嚟噶嘛。好啦，後來點樣揭曉過咧？揭發呢件事就係、是、因為翻翻嚟嘅時候，屌你老尾，人哋佢話喂，我唔見咗身份證啊，咁叫咩名啊？陳大文咯，與陳大文冇出境記錄喎。既然你冇出境記錄，點解會出到境咧？於是乎咁樣揭發過，公司都出過通告叫大家咧攞呢啲咁嘅啊禁區證嘅員工咧，就唔可以用禁區證嚟過關嘅。嗱，呢一個亦都係嘅旁證啊，即係證明咗係有件咁嘅事發生。嗱，老實講，如果唔講嗰啲人攞個證件去做啊偷呃拐騙、作假犯科嘅嘢，暫時見唔到啊。
咁點解嗰啲公司，即係包括可能金巴啊，包括有啲貨運公司啊，唔同啲員工去攞證咧？反而我係係咪先？我反而係諗呢度喎。好唔係即係唔係好麻煩啫嘛？唔好麻煩，即係譬如話你有100個員工，咁啊攞100個證咯。個員工離職，你咪收翻佢咯。有 part time 咪同 part time 攞咯，要頂間咪同頂間攞咯。好啦，咁係咪因為嗱呢個警務處罰噶嘛？是不是警務處麻撚煩呢？即是令到人哋覺得，哎，不好了，這些這麼搞定，有時會的，即是去到要看面色，哇，這麼麻煩，哎，因為你麻煩嘛，麻煩我，哎，又沒什麼人理，就索性就沒有麻煩我，當然未必是警務處麻煩，可能是真的學你阿齋，正話齋，懶閪，但涉及很多間公司，什麼華信通啊、裕高啊、金巴啊，哇，全很多間公司的，好了，保安公司呢？點解會唔查？見到個著件熒光條嘅衫，有個證嘅，唔撚使對樣噶。求撚奇喎！禁區嚟嘅喎嗰個，應該要對埋身份證啊嘛。應該梗係要啦，正式嚟講禁區嚟噶嘛，係嘛？喂，講真啦，譬如機場禁區，我日日都見你，知係喺度做嘅。有陣時會唔會咩咧？嗱，我唔知道，但是正式的 security 咧，佢都係要，我就係見你，我知道你是你呢間公司的老總啦，譬如或者係經理啦，都好，你都應該每一日每都人事會變噶嘛，未必知噶嘛，一樣要 show 整咯，喂禁區嚟噶嘛，嚇、所以呢件事咧，咁但係點解會有人督灰咧？咁呢個就唔關事啦，呢個就純粹係有人唔穩妥咯，啊，即係督鳩你咯，屌你咩？好，休息一陣。